馬年行大運，大家身體健康，馬到功成，龍馬精神。哦，開始咗，sorry。恭喜發財！我冇四字詞啦，仲有啲咩四字？馬嚟行大運，身體健康。耶！係啦，今晚我會陪大家一齊，我兩個啊，係啦，陪大家一齊睇《尋秦記》嘅第3同第4集，係啦，就係等佢嘅出現。耶！我都唔記得咗啦，所以我同大家一齊回憶下先。我都唔記得咗我出嚟，我啱啱睇到話我咬你手指，係咪啊？係，唔係？我記得嗰日拍咧，我啱啱出院嘅，好係咪打劍嗰啲？你救我喺個山寨，喺懸崖嗰度。劇情我記得，其實你本人出唔出院咧，我係唔會記得嘅。因為佢自己都喺度吊緊鹽水。我一直冇吊鹽水啊！未吊咩？未，你想我幾時吊啊？長期都吊㗎啦。唔係，我翻嚟咁講，因為部戲裏邊咧，成日都講話你叫我飲茶。佢頭先叫我想問你，現場叫一次，唔係現場叫一次。以前喺古代叫飲茶啊，咁而家係叫咩咧？鹹濕佬，我唔知啊。飲茶咁中意女人啊嘛，咪鹹濕佬咯，係嘛？一定有啲更道嘅詞語嘅，等我諗下先。你實識嘅呢啲字？唔知喎，我要請教大家喎。唔知喎，邊度咁多男人？你講咩嘅？你通常叫咩？嗱，我假設啦，你問我認知裏邊係咪叫色狼啊？女人叫做咩話？係咪叫綠茶？而家係啊，女人叫綠茶，好勁嘅，有個綠茶咩嘅話叫做我學識。綠茶婊。哇！你好叻㗎！我知，但我問你咩叫綠茶啫係？你諗緊啲就係咧，大家記住一陣間一要入去 YouTube 嗰度。你知咩叫 melody 啊？我聽過，但係 melody 同 Hello Kitty 唔啱嘅咩？我到依家都唔係好明，因為我細個成日喺鋪頭見到佢兩個一齊㗎嘛。好啦，問住唔識答咧，你諗住我唔知咩？好啦，冇啦。係啦，我希望啊，大家同我哋一齊去睇《尋秦記》嘅第3、第4集。係啦。就去 YouTube 個 channel 就 One Cool Film。One Cool Film， 我講錯咗係 One Cool Film YouTube 度睇我哋，繼續亂講嘢，耶！好，又睇下大家有咩講先。喂，咁細個字睇唔到喎。細個字好大。Melody 唔知 Hello。係啊，其實 Melody 我哋加長版有講㗎。唔可以咁樣睇啊！誰求誰？今天台灣嘅人超滿One Cool Film，新年快樂，耶！恭喜發財 ，Hello！成日好明顯，我哋好少做 live，你睇下大家都唔知講咩好，係咪？點解你琴日做咗啲咩初一？其實做 live 就係要睇下佢哋有啲咩留言，我哋要答下佢嘅。但係而家冇乜嘢啊嘛，淨係講恭喜發財 ，Hello 咁樣，係咪？你知唔知好緊要㗎 ？Hello。係一新年啊，係咪同佢 say hello 好緊要啊？係啊。恭喜發財！我鬥咗利是啦，佢派咗。我睇到嘅。名廚，你咁叻嘅？唔係啊，邊度名廚啫？你梗唔係名廚啦。係啊，咁喺邊啊？我哋唔知喺地球啊。經又睇唔到。我睇到，好。你睇咩啊？喂，我咁講先啦，唔好再睇啦。我想問。又係你叫我睇，又係你叫我睇。係。喂，我想問，今晚就大家都好期望就係哇，第3、第4集就迎接你出場。多謝 WTF。冇啦。點啊？好多謝大家迎接我出場，我都好 look forward 去迎接我自己出場，因為我唔記得晒㗎嘛所有嘢，我真係唔記得㗎。你喺咁耐有冇試過翻睇《尋秦記》嘅電視劇？唔係由頭到尾咯，即係重播嗰時咪斷斷續續咁睇咯。你而家有啦，我有。你而家要啦，你淨要寫劇本添㗎嘛。哦，即係你唔係好記得所有劇情嘅。
冇咯，咁今晚一齊睇，咁今晚一齊睇啦嚇，咁大家睇落我又當一套新劇咁，都係自己宣傳嘅一個電影。講笑啫。唔係，你以前同我拍過咩劇咧？同你？你係咪想我失憶嘅一面俾大家睇？同你拍過《美味天王》啦，《誰早晨》啦，《餐餐有宋家》啦，《刑事偵緝檔案4》啦，《尋秦記》啦，仲有啊？寵物情緣。跟住哇咁重要，同唔記得咗添，《寵物情緣》啦，仲有咩？又唔算佢有一條線嘅合作，不過《天地豪情》係啦，耶！天地男兒啊！天地男兒，對住天地男兒。OK，咦？我睇嚟我以為我自己失憶，你勁過我啫！我不嬲都失憶㗎啦，而家。OK，點解你而家失憶？中意記得就咪記得咯，唔中意記得咪唔記得咯。天地豪情小氣，唔係天地男兒小氣氛咁，我咪唔記得咯。雖然寵物情緣都唔記得咗，咪記得。咁你咁講記得，但係啱啱突然間你冇俾心理準備我啊嘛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又俾心理準備你啦。Yes。嚟緊我哋會去 YouTube channel 度，係就 One Cool Film 嗰個 channel 度，大家繼續直播嘅。OK。好。嗱，心理準備俾緊你啦嚇。OK。大家有咩想問？一陣去 YouTube channel 嘅 One Cool Film 嗰度，我哋繼續直播。OK。OK。好驚，你問我咩？